即係咁。Hello， 大家好，我係全方位投資嘅 Agnes 啊，歡迎大家咧翻嚟我 channel 啦。今日咧我就喺屋企拍啦，同埋我個女啊，say hello，係佢好睇心情嘅，笑，係喎。好啦，咁你今日呢一集咧我就唔講投資啦，但係咧就講下阿女出咗世之後啦，咁亦都咧我喺生活上啦，同埋對於佢嘅 education 上面咧有啲乜嘢嘅分享嘅。阿女出咗世之後啦，佢而家8個月啦，咁呢8個月咧其實我都幾大壓力嘅，因為我一路咧都係 juggling around 喺公司好多唔同嘅部門需要處理啦。咁佢翻到屋企咧就係咧媽媽啦，咁亦都係太太啦，咁有好多重嘅身份咧喺呢8個月之間，突然之間咧要去做得好好，咁所以喺時間管理上咧都係好難嘅。不過咧都盡量抽時間啦。Hello， 其實咧我都 join 得幾多嘅，一個月嘅 playgroup 咧都俾緊8000蚊一個月嘅。咁我試過好多堂啦，亦都咧有真係 join 啦。今集咧我就想講下 playgroup 嘅大比拼啊，點解咧？咁原因咧就係因為我 join 咗好多唔同嘅媽媽 group 啦，咁而家佢要搞即係食嘢啦、BL 啦、家顧啦，咁亦都好多資訊啦。其實媽媽 group 都好多資訊分享嘅。咁但係有一樣嘢咧，我發現咧好多媽媽 group 咧而家即係好多媽媽喺媽媽 group 入邊咧，佢都好擔心咧，其實喺會唔會太早俾佢去 playgroup，又或者咧會唔會怕 miss out？因為好多媽媽就會擔心，可能幾個月係咪一個 right timing， 但係又驚 miss 咗呢幾個月嘅學前教育嘅時候，咁阿女或者阿仔佢嘅發展會唔會比起其他人慢咗咧？咁所以咧，其實我係 join 咗好多唔同，即係我試咗好多堂嘅。咁喺試唔同嘅堂咧，每一次都會喺翻呢啲媽媽 group 度分享啦。就希望咧喺媽媽 group 攞資訊之餘咧，我亦都有資訊可以分享嘅。好啦，咁我分享嘅時候咧，我發現超多媽媽勁有共鳴啦，好多唔同嘅feedback 啦，亦都咧好多人想聽喎。今集想做咩啊 BB？ 我哋今集咧要講一集 playgroup 係啦，佢都話要講 playgroup 俾大家睇，翻學開唔開心㗎？咁咧去翻學見到啲小朋友一開始好驚啦，成日都喊啦，係咪啊？咁點樣喺好唔同嘅 setting 環節下，佢都可以坐定定，咁有一時又俾佢周圍奔放咁樣去周圍爬。咁呢一個咧都係我今集嘅內容想分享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了解更多嘅資訊咧，歡迎 like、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最緊要撳埋隔離嘅啷啷，咁我哋就繼續啦。Say hello，出嚟㗎。咁咧，其實 BB 咧，佢喺6個星期之前咧，已經俾咗好變態咁樣咧，就去試堂啦。咁喺好多人都話苦媽，咁我係咁睇啊，翻工好忙啦，係啊，佢都打嘆氣啦，翻工都好忙啦。咁喺咁忙嘅情況下咧，純粹都係想去 join 下呢啲唔同嘅 playgroup， 學下咧喺屋企可以點樣同佢玩。我相信都好多媽媽有共鳴㗎。而家隨住佢嘅 week window 咧越嚟越長之後啦，咁其實咧呢2個半鐘，佢而家就2個半鐘啦。咁我哋都教到佢嘅睡眠時間其實係好 stable 嘅。咁總之每一次起身咧2個半鐘之後咧，佢就開始會有眼瞓。咁所以我哋有2個半鐘同佢玩啦。除咗食嘢之外咧，咁其實咧玩都係好重要喎，對於 BB 嚟講。咁我哋有工人姐姐啦，有爹哋啦，同埋有我啦。咁我盡量咧翻工之前嗰朝頭早個 section 咧，我都係希望可以同佢玩到嘅。就算好攰咧，你嘅 energy level 都係好高嘅。咁所以咧，我一開始6個星期咧，我都同啲朋友講話6個星期我帶佢試堂啦。咁我就去咗 Spring Learning 啦。咁講緊一堂都500蚊㗎，好癲嘅。但係去到咧，其實咧我又覺得好多嘢可以喺屋企做嘅。咁當時咧，佢喊到死㗎。6個星期嘅時候咧，我哋要學習 tummy time， 咁我哋就喺個波波度碌咯，碌。其實你係好開心㗎，佢係咪真係咁樣就係等住虎媽咧？我又覺得唔係嘅。我哋揾啲遊戲、小遊戲俾佢喺屋企玩。咁呢個其實咧主要咧都係訓練佢啲小肌肉嘅。咁例如可能係pat 呢啲位啦，等佢之後學爬學得好啲啦。咁但係咧學完之後咧擺低咗，又冇真係冇用到我喺屋企度同佢玩得太多啦。所以變咗咧，其實佢真係喺爬啊所有嘢咧係慢啲嘅。所以我都建議唔一定要去 join playgroup， 不過咧喺啱啱可能幾個星期呢啲時間，唔知同佢玩咩，我就同佢做咗啲按摩，跟住一啲拉筋嘅活動咁樣啦。好啦，咁第二個 playgroup 係咩咧？其實我見到咧 playgroup 有分幾隻嘅。咁啱啱嗰個6個星期嗰個真係我覺得有啲太早咯，不過純粹都係想去學下點樣喺屋企同佢玩啫。咁其實啱啱6個星期嗰個我都覺得早嘅，不過如果你家長們咧想同佢知道平時喺屋企同佢玩乜啊，或者叫姐姐點樣安排啲玩嘅時間啦，咁其實咧都可以去 join 下啲試堂，我覺得又 OK 嘅。咁你翻到屋企咪有啲玩嘅嘢咯，同佢講下嘢啊，有啲乜嘢説話可以去激發佢個 language 啦。咁但係咧，我覺得主要其實香港嘅 playgroup 都真係幾多，都有好多唔同嘅理念啦。
咁我覺得主要係分3種嘅。第一種咧就係運動型嘅，一啲 gym 嘅。咁我點解我係有 join gym elements 嘅？點解咧？我係第一個已經係 join 咗呢條 gym 㗎啦。原因係因為咧，其實 BB 咧，我 feel 到咧佢呢個 BB 咧唔係好飲奶嘅，咁咧所以佢啲肌肉咧唔係真係咁硬淨，即係啲肉咧唔係咁硬淨透啲嘅。所以咧我知道佢喺可能喐動啊，或者可能本身個力氣啊，冇其他 BB 肯飲奶嘅 BB 咁多咧，所以我就好細個已經就捉咗佢去玩 gym 啦。咁 gym 咧其實咧都係離不開教下，譬如手部運動，跟住點樣捉住啲波波，跟住喺圍圈嘅時候、唱歌嘅時候，佢有啲乜嘢可以同佢互動。咁主要咧，其實我覺得去呢個 little gym 咧都係媽媽、爸爸辛苦啲，因為我哋都要好大部分咧去同佢喺度即係做佢哋需要做嘅運動啦。大約咧係好似400幾蚊一堂啦。咁去到咧其實都係玩啦、唱歌啦、跳舞啦，做下啲運動啦，例如好做俾大家睇 ，baby，let's do it， 好開心㗎佢打關鬥，大家驚唔驚？1、2、3，哇！即係咁啦。咁呢啲咧其實係訓練佢平衡力啦，希望咧佢 roll 得多嘅話咧，之後咧佢跌親啊所有嘢，或者佢去做平衡咧都可以會對於佢嘅活動力會好啲嘅個 balance。咁第二個部分啦，就當然係名校嘅 playgroup 啦。咁咧我都係刪咗佢先至有好多佢嘅資訊嘅。之前咧我係都冇特別去研究嘅，有好多唔同嘅名校 playgroup 咧就下節唔同嘅名校啦，例如維多利亞嘅，咁就有2間playgroup 咧，大家需要留意就係 Upwards 同埋 Victoria Playpark 嘅。咁譬如聖 Catherine 嘅話，佢哋自己都會有一個 playgroup 啦，就係 Table 啦。咁 Table 咧就係1歲入讀嘅，咁所以其實一出世就要幫佢報㗎啦。咁佢哋就係邊個報得快就快啲可以入咯。咁我覺得你填張 form 啫，如果你哋有興趣按呢一 part 嘅話，咁冇面試冇成嘅。咁譬如有另外 ITT 啊，跟住呢一啲嘅 playgroup 咧，就我覺得係貴族型多少少啦，就係上呢個寶山啦或者成功會。咁所以喺呢個名校 playgroup 入邊咧，如果大家係 aim 讀名校嘅呢個 local school 嘅話咧，其實咧你喺 playgroup 嘅時候就已經要去考慮入讀邊間㗎啦。咁咧第3隻就係 international school 嘅 playgroup 啦。咁有咩分別咧？咁我應該都會逐樣講嘅。咁 international school 就係如果你 prep 你嘅小朋友準備嚟緊都係讀 international school 嘅話咧，咁多數咧要選擇嘅 playgroup 咧都係一啲比較跳啊、唱啊，周圍好激發你嘅creativity多少少啊，唔會要你坐定定上堂嗰一隻嘅。咁所以呢一個主要係分3種啦。咁我嚟緊個內容咧就會再同大家咧去講下唔同 playgroup 我哋又點樣部署啦。其實咧我都好矛盾嘅，因為咧我心入邊又好想佢喺 local school 俾人訓練下個 discipline， 但係另一方面咧又好想咧佢喺國際學校咧，希望佢可以有多啲創意力啦，同埋咧可以啟發佢自己。仲有一個咧，其實係叫做蒙特梭利。咁蒙特梭利咧都係我都幾中意佢嘅理念嘅，因為佢係咧來自於小朋友一個自己想學嘢去啟發佢心入邊咧最中意嘅一個可能唔同嘅興趣啦，或者唔同嘅長處啦，咁就希望透過蒙特梭利嘅訓練啦，咁就令到佢個自主力啊同埋獨立性係好高嘅。咁呢一個蒙特梭利啦，其實我都試過佢哋 playgroup 嘅，咁可能冇研究過蒙特梭利，突然之間去蒙特梭利嘅 playgroup 咧，我覺得好古怪，因為佢就擺埋咗一邊，就由得佢 explore 啦。咁你 imagine 其實佢都未識彈，所以佢哋真係忙啦。咁其實咧對於老師蒙特梭利嘅老師嚟講咧，你走嚟望，你望乜嘢咧，都係佢 show 緊一個 signal 俾你哋睇，佢究竟中意啲乜嘢，或者佢對乜嘢有興趣。咁所以呢一個蒙特梭利咧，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其實我係試咗 Moonbeam Tree 喺大埔嘅一間蒙特梭利嘅 playgroup 啦，都係一啲學前教育啦。但係佢主要其實都唔係訓練個小朋友，佢主要都係教家長喺屋企點樣 observe 佢，點樣喺最少干擾嘅情況下咧，就去幫到 BB 咧去揾到佢興趣咁樣啦。咁因為我都係做嘢嘅媽咪啦，在職媽咪啦，咁所以咧我喺屋企時間真係唔係話好多嘅，咁所以咧我就呢一套方法係真係好靠2個爹哋媽咪去安排到啲時間俾佢，先至可以做到蒙特梭利個理念嘅。你要將呢一套擺落教咗姐姐，再用叫姐姐去教佢，其實係好難嘅。所以咧，最後我就放棄咗去中間呢個 playgroup 啦。咁我就little gym 啦，呢個就係第一個啦。第二個咧就係7田式教育啦。呢一個咧就係 more 係 tourist to 名校嗰一個嘅方向嘅discipline 咗少少嘅。希望用7田式嘅教育，大家可以做少少 research。咁呢個係一個日本嘅教學方法。
法啦，咁就透過用 flash card 咧，就令到佢個左腦同右腦咧可以越靈活得好快。咁當然佢有好多我諗45分鐘到啦一個課程，咁就有大概好似500蚊左右一堂。咁呢間都要排隊㗎，所以咧大家記住咧，如有興趣呢一間，呢個真係 train 佢個大腦，即係左腦同右腦嘅發展。咁就希望咧佢嗰個記憶力可以喺好短嘅時間咧，令到佢喺學前之前咧，佢嘅記憶力比起其他小朋友咧會勁啲或者多啲咁樣啦。咁呢一個咧就有研究顯示咧係 work 嘅。不過咧講真咧，真係你帶佢出去，佢而家都係一嚿飯咁樣咧，你都唔知係佢吸收到幾多。咁所以自己做下多少少 research，睇下你哋中意邊一 part 啦。不過咧，因為我係希望可以兩手準備，如果 local school 唔得嘅話咧，最後就去國際學校嘅。所以其實我喺 playgroup 咧，我都係分兩個部分嘅。第一個就係去訓練佢嘅 discipline 啦，希望可以從小俾多少少一啲知識啦，但係透過玩嘅方法咧，去等佢覺得好玩啲啦，就唔係真係焗佢嗰一隻啦。咁呢一個就係喺7田度希望 achieve 到噶啦。咁而第3個 playgroup 咧，我都係試過呢個 tutor time 嘅。咁 tutor time 咧就係都係好細個嗰陣去試啦。咁當然一開始入到去咧會驚啦。咁但係咧佢係採取一個比較rusty 同埋 raw 啲嘅一啲 handcraft 嘅一啲手工藝咁樣啦，就我覺得個感覺咧就會more係走國際學校路線嘅。咁但係我有聽過話有一啲名校，例如聖 Catherine 咁樣咧，佢都幾中意收咧 tutor time 嘅小朋友噶喎。原因咧係咩咧？因為佢哋比較 outgoing，入到去咧同啲小朋友唱歌跳舞，一聽到音樂就會好開心嘅小朋友咁，會 train 到一啲咁樣嘅小朋友出嚟嘅。咁所以令到佢哋會係E 人多啲啦。我阿女咧其實你係 I 人定 E 人啊？你話俾觀眾聽，你係 I 人定 E 人 ？I 人定 E 人？我就覺得佢係偏向 I 人嘅，咁亦都我都想訓練佢好似媽咪咁樣成為一個 E 人啦，因為佢爸爸係絕對係一個 I 人啦，係咪啊？呢個似爸爸，呢個似爸爸啊！咁媽咪係 E 人，我希望佢嘅性格係 E 人啦，咁亦都出到嚟 interview 嘅時候會多啲人會留意到你啦。我仲有裝一個咧 R+ 嘅，咁 R+ 咧就係連接呢個 Victoria 嘅。Victoria 咧係主要係一個 stream 咧，就係行國際學校嘅路線啦。咁佢哋有一間國際學校喺銅鑼灣嘅咧，都係好犀利嘅。咁我自己係咁諗嘅。As much as 我想佢好愉快好呢個 creativity 嘅情況下咧，我都好希望咧佢個 discipline level 係高嘅，因為好多時候咧，譬如我講投資啦，講時間管理啦。有好多唔同嘅situation 咧，其實都係好睇大家自律性。咁呢個自律性咧，如果你從小唔訓練嘅話，free flow 嘅話咧，係咪啊？free flow，係咪嗰啲啱啱就講到咧，雖然我都好想咧，佢係一個 carefree 啲嘅小朋友，中意做乜都得，跟住亦都intellectual 啲，亦都係點講啊？創意力比較強嘅。但係咧，我都好想咧，佢嘅 foundation 咧都係一個比較discipline 嘅小朋友啦。點解咧？因為我啱啱都有講過，譬如我去講呢個投資啊，講時間管理啊，或者你自己時間分配，而家呢一個都係一個好深嘅學問啦。因為我多咗好多唔同嘅 duty 喺我24個鐘入邊啦。咁嘅時候咧，咁其實個 discipline 係好緊要嘅。咁而大家無論喺投資去留意呢個市況，你去自己做 research，唔係淨係聽人講就買邊度嘅話咧，其實都係好靠大家嘅自律性去 mon 住你個 investment。當然啦，你可以交俾我哋嘅同事去幫你哋手啦。咁但係咧，其實喺一個成功嘅人士入邊咧，你喺處理你嘅投資又好，你嘅時間又好，你嘅家庭又好咧，自律性都係非常之重要嘅。所以喺呢一個教育理念上面啦，咁其實我都好想擺喺我喺成個希望 BB 做到嘅一樣嘢啦，咁係咪好大壓力咧？俾到自己咁，我又覺得都 OK。我之前啱啱BB 出世嘅時候，咁聽到側邊啲人係講你要煲啦，要煲啦，嗰陣就真係好大壓力嘅。咁純粹我話咁唔緊要，我煲晒佢啦。跟住along到而家8個月度咧，開始有啲嘢會覺得你控制唔到嘅，開始覺得有啲嘢係你去試下佢中唔中意咯。咁佢唔中意都冇辦法，所以其實都係冇得逼嘅。咁但係希望係啲咩咧？就係喺有唔同嘅準備嘅情況下咧，到時去安排佢下一步或者 N 班或者幼稚園嘅時候咧，
起碼你有啲嘢你已經做咗，唔得咪算咯咁樣。咁所以呢一集咧，其實我冇話真係好 detail 我每一個 play group 咁樣去分享啦。咁但係咧或者佢入邊教啲乜嘢啦。咁但係咧，我嚟緊都會講多少少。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可以留言俾我聽啦。咁我都可以每一個 play group 佢大概價錢啊、收費啊，所有嘢係幾多錢嘅。咁或者入邊係值唔值啦，或者你上堂其實做啲乜嘢嘅。咁呢樣嘢咧，我都可以喺下一集嘅內容再同大家分享嘅。咁如果大家咧中意今集嘅內容咧，記住 like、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最緊要咧撳埋隔離嘅啷啷。咁我哋咧就下次見啦，拜拜。Bibi 講拜拜，過嚟講拜拜，拜拜，你 say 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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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拜拜。